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Tom 啊。今日咧落雨疏濕，真係行路要小心，真係搭車都要謹慎。仲有一樣嘢，今朝咧就諗住咧就落去呢個食下早餐啦，當食晏晝啦，咁樣都成點鐘噶啦咁樣。因為咧都開始就下午茶餐啦，咁啊平啲就平啲啦咁樣。咁啊，誰不知咧就諗下喺個餐廳嗰度諗下啊，有冇啲維他命 M 可以攞下咧咁樣啊？諗起原來舊公司。咁啊，以前我做地產噶嘛，咁啊我就諗下，咦，我好似2月份咧做咗一單生意仔，就一個車位都係百零萬到啊，好似120-130萬到啦。啲車位而家唔係好貴嘅啫，喺大埔區嚟講。咁啊，問下即係總公司啦，即係會計部啦，有冇即係可以有數收啦？咁啊，即係可以攞翻啲維他命 M 啦。誰不知打去嗰個會計部，哇，個女仔真係好似好唔想做嘢咁喎。咁佢話你咪問翻你啲同事咯。咁我心諗，我問你啊嘛，係咪？因為點解咧？我啊通常做生意啦，過往啊，即係咁多年啊，都係咧同人合作。點解要同人合作咧？因為我唔中意寫嘢，即係個人慢啲啦，同埋我驚寫錯啲合約嗰啲嘢。咁我通常咧都係好，我見客負責見客，咁啊講。即係得個講字，同人哋傾好晒幾多錢啊！即係談判好各方面，然後合約咧就揾個同事去即係做嘅。咁我就分翻一半俾佢，冇所謂啊，係咪？咁有時咧呢啲冇乜所謂嘅，最緊要就係邊樣個人邊樣係優勝嘅勝任嗰啲樣嘢，咪做嗰樣嘢咯，係咪？分工合作嘅啫，咁樣好啦。咁啊問嗰個女仔啦，會計小姐啦，我話幾時可以出到啊？有幾多錢啊？各方面啊咁樣，佢都好似懶閒咁啊。因為我個電話感覺到啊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好敏感㗎，你唔好介意。因為我哋做開 sales 咧，幾十年 sales，由細路仔一出世18歲開始跑街，即係修理電視啊，已經接觸好多人㗎啦。經已又做咗差唔多有幾類型嘅 sales 啦，即係又要敲門啦，又要啲鋪頭入去 sell 嘢啦，各方面嘅嘢，即係好敏感啊！即係我哋對人嗰個感覺或者語言或者佢哋嘅洞悉力咧，我哋會好強嘅。因為呢個唔係叻唔叻嘅問題，純粹係即係叫做生活習慣咗啊，適應咗變咗會敏感好多。咁好啦，咁啊跟住我覺得佢好似唔係好對路到啦，咁但係都冇辦法之中嘅辦法，都解決咗一啲問題啦。但係我心諗，啲地產公司哇賺到盆滿缽滿喎，你哋啲後勤就年年加人工，係咪？我哋啲前線，你諗下，即係唔係講啲乜嘢啊？唔係話離開咗講啲負面嘢，而係事實上，你話120幾萬嘅車位，我哋啲營業員有幾多錢呢？真係少到你唔信啊！得嗰我諗都係3000蚊到嘅啫，係咪？咁你諗下，真係多與少你自己判斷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喺個過程裏邊，我哋要揾一個客啊，即係無論自己點樣去登廣告啊，各方面啦，係咪？揾一個客翻嚟，而係我哋提供一個車位介紹俾佢，話喂有呢個車位喎咁樣，然後談判帶佢去睇。講價錢，你知淨係講價錢，你都知道啦。呢個又平啲，呢個又話唔制。陣間嚟到簽名嘅時間，又話好多花枝嘢。跟住事後，跟住咧又話要幾時俾錢。陣間佢又話遲啲，陣間又話揾呢個律師，嗰個律師又要配合好多樣嘢，細胞都死好多，先至賺到嗰個3幾千蚊，係咪？咁你諗下，地產公司賺幾多咧？嗱，但唔緊要，因為地產公司嚟講都要有個廣告啦，有個人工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地產公司請啲營業員咧，佢哋好鬼抵嘅。佢俾6-7千蚊你，假設即係幾千蚊啦嚇，上限都有啲多啲，有啲少啲啦咁樣。咁然係坦白咁講，啲營業員做1-2單生意，你知一層樓都幾百萬啦，而家係咪？坐底都500萬、500-600萬啦。如果你話做一張1000萬嘅樓，差唔多成年嘅人工都夠俾呢個營業員啦，係嘛？咁你地產公司仲得意喎？有咩事吹雞？吹雞咩叫吹雞咧？
有啲好多發展商咧，你都知道啦，要人多噶嘛，即係話哇有新盤啦，嘻嘻冚冚啦，咁你一吹雞啲同事，喂，咁啲管理階層梗係叫你哋去噶啦，翻工係咪？你賺個人工係咪？你一定要出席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哇，成棚人咁樣，你話好唔好 face 咧？係咪？但係分分鐘嚟講，你喺嗰間公司做一年啊，做一張單、兩張單，或者做幾單租，根本上你已經冚咗佢成年嘅人工啦。你話係咪好賺咧？係嘛？嗱，我今日唔係想講呢樣嘢，呢個大家都知道啦，地產公司好賺係嘛？即係賺到啊，即係着襪都着唔到係嘛？所以佢哋做好多慈善咁係好嘅。咁但係我想講咩咧？地產公司好賺一個問題，但係我發覺有啲地產公司又好，或者有啲而家現時嗰啲公共機構啊，好多時都啲電話，因為頭先我個會計小姐嘅電話咧，我覺得好似啲 WhatsApp 嘅電話，以前嚟講好得意啊嘛，我哋用開啲固網電話咧就好清楚，聽嘢好清楚。而家唔知點解係咪啲電信或者係因為成本問題，係啲聲音咧好難聽嘅，好差嘅。可能而家可能嗰個固網嚟講梗係唔興啦，亦都好貴啦。可能而家用嗰啲類似 WhatsApp 嘅聲音係1/3價錢。嗱，我唔知啊，要問下電信公司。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啊，好多時我哋見客或者甚至乎同人接觸，好奇怪。好多人就好鬼懶嘅，點解好懶咧？因為好多時有啲電話咧，咪有個 WhatsApp 嘅，有個 WhatsApp 通訊噶嘛。咁咧，佢哋為咗方便，一撳就撳個 WhatsApp，跟住咧就喺個 WhatsApp 嗰度咧就通電話。嗱，其實咁樣，嗱唔好介意，我就唔會咁樣用嘅，因為我知道 WhatsApp 通電話咧嗰個效果啊係唔好嘅，個聲音係好難聽嘅，真係㗎。所以咧，我好多時打電話俾人哋就唔用 WhatsApp，雖然係方便，一撳入去咁啊搭通咗啦，但係人哋聽咧係窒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嘅作風啦。咁我唔知大家個作風係點樣啦。仲有一樣嘢好得意，好多時咧好興係點樣咧？啲人咧就點樣咧？佢咧就係用 WhatsApp 即係錄咗音啦咁樣，咁啊一路行一路錄啦。可能佢好忙啦，或者揸緊車或者諸如此類啦。咁佢諗住方便，但係死啦！我聽嗰啲人咧，即係聽佢講，如果佢講得好清楚，有條思理，即係好清楚啦。咁就容易明白。好多時佢講一句表達得唔係好清楚，咁啊死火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用一個方法咧，即係我自己習慣係點樣咧？我唔會喺嗰個 WhatsApp 盡量唔會讀音嘅。我通常係點樣咧？我就讀出嚟，跟住一個文字顯示。因為個文字顯示，我睇睇啲文字有冇錯先，有冇表達錯誤先。因為我又唔係好識表達個人，即係嗰個語言表達唔係咁強。即係你可能我而家講得好似好流暢咁樣啦，咁但係問題上我自己覺得係唔合格嘅，即係唔得，人哋叫做詞不達意嘅有時，咁我就希望人哋會明白啦啲嘢，咁所以我就讀咗落去，跟住然後睇睇，如果錯嘅我會修改下，咁因為點解人哋睇嗰個會容易理解咯。所以我今日咧就冇乜特別，因為落雨輸濕啦，我純粹今日咧就諗到即係啲會計小姐啲公司有啲部分職員，哇咁樣嘅態度真係好奇怪喎。因為點解？可能我諗起啦，因為我哋離咗職啊嘛，佢都冇乜所謂嘅，係咪？即係佢可能覆你又得，或者唔覆你又得。當然佢要覆我啦，如果唔係我就會另一樣嘢處理噶啦。咁但係問題上我心諗，唉，呢啲好閒啫，我都冇乜所謂。你都知道啦，因為我都講過俾聽眾朋友、觀眾朋友聽啦。雖然我遲啲可能會入的士行業咁樣，或者其他行業啦，但係我今朝起身都早咗，原因因為有個舊客打個電話俾我，係以前啲客嚟嘅。你知我都會做少少 account 啊，或者 finance 嗰啲咁啦。咁一個電話都唔好多，賺翻3、4千蚊都夠維他命 M 啦，係咪？咁你話你會計小姐咪繼續喺度打工咯，冇乜所謂嘅即係我純粹係有少少發牢騷啫，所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咁最扼要係咩咧？我覺得係乜嘢嘅情況最為保障自己咧？如果你哋做客戶或者客服嗰啲，你記住，如果人哋有心裝你，比如
我覺得你服務唔好，我就先錄咗你音，咁你自己就好蝕底。所以我哋盡量，我哋做銷售嘅，我哋一定係以客為尊，尊重嘅尊。好多時我唔知你打嚟個用意係點樣，問啲乜嘢，可能你扇我呢，可能你陰我呢，諸如此類，我哋要好小心嘅。咁算啦，唔緊要啦，即係始終係文職就係文職啦，係嘛？佢冇呢個意識喺度。好啦，今日唔阻大家咁多，咁啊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劇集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